一理通馬國明，數學1分鐘包你明。歡迎大家嚟到呢個 channel，又係我明 Sir 啊。咁啊，呢個 channel 主要係分享一啲有趣嘅數學題啦，咁啊，仲有一啲 DSE 有關嘅數學題嘅。咁啊，事不宜遲，我哋而家即刻開始啊。咁啊，今日呢條題目呢，我覺得都係比較有趣嘅。首先呢，好似圖中咁樣講啦，ABCD 係一個 square。咁啊，BP 等於 CP，咁啊，角 EGA 等於45度，我哋要揾 EF 嘅長度出嚟。咁啊，呢一題呢，咁啊，我覺得都有啲挑戰性嘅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呢，歡迎大家 cap 低出嚟試下做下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而家即刻開始。咁啊，首先第一步呢，我會將呢條 EF 呢平移過去左邊，就好似咁樣。咁好啦，之後咧，咁啊，我哋平移咗過去啦。咁啊，而家咪多咗個點啊。我哋 name 咗個點做 H 先，而呢度 AH 係平行於 EF 嘅。好，咁平行於 EF，咁即係代表咩咧？即係代表 EGA 呢隻角咧，其實係等於 GAH 嘅。咁即係同時亦都等於45度啦。咁好，跟住下一步咧，我哋應該要點做咧？首先咧，我 name 翻 DAH 呢隻角做 alpha 先，就好似咁樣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加翻PAB 呢隻角做 beta 先啦。咁啊，由於呢個係一個正方形，所以 DAB 咧係一隻90度嚟嘅。因此，我哋會知道 alpha 加 beta 咧呢兩隻角加埋咧，其實係等於45度嘅。好啦，我哋 name 完呢啲嘢做乜嘢咧？就係為咗做下一步，而呢步咧，我覺得係比較關鍵嘅叫做，即係所謂叫做令solve 到條題目嘅一步啦。就係我決定將其中一嘅三角形搬上去。邊隻三角形咧？就係將 ADH 呢隻三角形搬上去 AB 嗰個位。大家見到，由於佢係一個正方形嚟噶嘛。所以 AD 個長度其實係等於 AB 噶，所以我可以將 AD 嗰條邊，即係嗰隻三角形啦，同 AB 重疊咗，即係好似我圖中畫嘅咁樣。咁我哋會 form 到一隻新嘅三角形出嚟嘅。OK，咁啊，由於啱啱我講啊，就咁搬上去啫嘛，所以其實佢哋 size 係一樣嘅。而家呢隻三角形咧，有一隻角咧，就係叫做 alpha 加 beta。就係45度角，OK。好啦，由於題目有講咗BP 等於 CP 嘛，所以咧 BP 等於3，亦都等於 CP 啊。而咧我哋 name 咗 DH 做 X 先個長度，咁自然上邊呢個三角形嗰個底邊啊，我哋都叫 X 啦，係咪？咁啊，心水清嘅你其實亦都知道咧，嗰兩隻三角形加埋一齊咧，嗰個大三角形啊，其實係等於 AHP 嘅。點解啊？因為大家都有隻45度角，而且 AH 亦都係等於咁，亦都等於綠色嗰條邊啦。再加埋 AP 嗰兩條邊重疊，咁我哋個 reason 係咩啊？其實係咪就係 SAS 啊？咁所以 HP 呢條底邊好自然就係等於 X 加3，OK？好啦，而啱啱講咗啦，CP 係等於3。而 HC 咧，亦都係等於6減 X 嘅。由於佢係一個正方形嚟噶嘛，所以咧下邊咧呢隻 HCP 其實係咩？即係直角三角形嚟噶。所以我哋係咪可以用畢氏定理6減 X 嘅 square 加3 square 加 X 就等於 X 加3嘅 square？咁所以咧，我哋好自然地咧就可以透過呢樣嘢咧揾到個 X 個 value 出嚟啦。咁好啦，跟住咧，你經過一輪複雜而簡單嘅運算咧，我哋就會計到啊。咁啊，見到呢度 x square 抵消咗9抵消咗，最後咧，我哋會計到 x 咧，其實就應該等於2嘅。OK，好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就會拆晒所有 x 啊，寫翻做2啦，咁樣。好啦，咁啊 dh 咧就等於2啦，上邊綠色嗰條底邊咧又係等於2，咁啊寫翻啲邊，OK，咁啊3、4、5。好啦，跟住你會見到咧，ADH 咧係一個直角三角形嚟嘅。咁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係要揾埋 AH 個 length 出嚟啦。
點解我哋要揾 AH 啊？因為啱啱其實前面講到咧，EF 咧平移咗過去嗰條邊咧就係叫 AH 啦。咁所以我哋係咪用翻畢氏定理？好，AH square 就等於 AD square 加 DH square，即係等於6嘅 square 加2嘅 square，即係 AH square 就等於40啦。咁所以我哋最後 AH 咧就會等於開方40，亦都係等於 EF 嗰條 length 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呢題數咧就圓滿結束啦。咁不免都要講下嘅。如果大家中意呢個 channel 咧，歡迎大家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。如果有咩其他諗法咧，都歡迎喺下邊留言區咧同我講下嘅。咁我哋進行一啲激烈嘅討論啦。咁如果有志同嘅道合嘅老友想做多啲類似咁嘅題目咧，歡迎大家入 Facebook group，Facebook group 我擺咗喺簡介嗰度嘅啦。咁我嘅答法咧未必係唯一答案啦。歡迎大家真係同我分享下啦。如果有錯可以同我講啦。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